呢大家見到羅洛希選手咧開始準備緊佢嘅後備搖搖啦。羅洛希本身都係一個後備。咁見到咧喺台上面嘅選手 getting ready 嘅期間咧，台下邊嘅裁判亦都係為上一組嘅比賽選手咧係進行緊評分啦。係啦，咁judges 而家 ready 未咧？正常如果講咗話兩個都得嘅就 O K 嘅。再要多少少嘅時間㗎。咁羅洛希選手咧，佢都係為 CCH44 助教嚟嘅。咁我本身一個教育平台啦，會喺唔同嘅學校咧同埋社區中心咧做一啲搖搖嘅教育工作。咁羅洛希選手咧，佢本身亦都係我哋 project 其中一個助教嚟嘅。好，裁判準備好未 ？OK， 選手準備好啦。今日羅洛希咧所用嘅音樂咧，亦都係 Soul of Gears 嘅 SOE Gaming 嘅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羅洛希。唔好意思，對唔住，係我唔好。OK， 嚟一次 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 羅洛希。好，多謝晒羅洛希嘅演出。咁咧，見到咧，我哋嘅裁判咧，亦都係繼續喺度填寫緊。